所以其實阿黎醫生頭先帶咗個好重要嘅信息咧，我諗就算係自己或者係你身邊有人有銀屑病嘅話咧，其實咧第一你唔好放棄嗰個治療，第二你唔可以放棄自己嘅健康，因為你個健康同銀屑病個病情咧係千絲萬縷嘅。我哋有時講就話，即係可能係皮膚喺即係外邊咁啲皮毛之病，其實佢可能反映緊你嘅身體裏邊咧，可能有其他嘅一啲嘅問題啊，或者係嘅症結喺度咧，我哋係需要解決嘅。所以唔好放棄治療，亦都唔可以放棄自己嘅健康啊！健康嘅生活啊，或者係各方面嘅指數啱嘅話咧，你嘅病情咧亦都可以得到一個舒緩啦。咁嗱，好啦，講下治療啦。而家如果醫學界公認嘅醫牛皮癬或者醫銀屑病有啲咩方法？嗱，咁啊，即係如果我哋講我哋讀書時期啦，咁好多嘅皮膚病或者其他好多病啦，都係話我哋可能循序漸進，咁咧就初頭咪試下搽藥膏啊，跟住唔得就再可能食藥，甚至打針啦咁樣。咁其實就近呢10年或者10年有多咧，隨着我哋對銀屑病呢個病咧有更加多嘅了解咧。我哋已經知道頭先講嘅免疫系統問題係邊一個位置個免疫系統出咗錯㗎，所以咧我哋就直情係去攞走或者撳住或者中和咗呢啲發炎因子咧，其實已經可以好有效咁樣治療到呢個病㗎啦。咁當然亦都要諗，咁係咪每一個人嚟就即刻要落呢啲新嘅藥咧？呢啲所謂撳住免疫系統嘅藥咧？咁好多嘢要同個病人去傾，去講嘅。咁但係嗰個意思就係，如果個病人本身個銀屑病已經係好嚴重啦，身體範圍好多都係紅疹啦，可能已經唔係再用翻以前嗰套，不如我哋試下搽藥膏先啦，慢慢再食藥再打，先至再第二、第三線治療啦。可能我哋根本一開始已經係考慮呢啲所謂近10年、10幾年所謂新啲嘅治療方案，就係局部撳住免疫系統嘅呢堆咁嘅生物製劑藥啊，或者小分子藥啦。咁我哋可以講話嗰個治療嗰個方案咧，就有少少都轉變啦。好多時咧，我哋叫做我哋想 hit hard hit early， 即係我哋一開波，如果真係已經好嚴重，我哋就即刻想撳晒啲發炎症佢。就已經唔係話循序漸進，慢慢試下搽藥膏先啦咁樣。通常個方案都係咁啦。咁如果真係講緊藥嚟講咧，我哋比較新式嘅藥，咁頭先講咗啦，就有大約2大類嘅。咁第一類咧就係一啲我哋仲統稱叫生物製劑，基本上咧佢係一啲抗體嚟嘅，係 monoclonal antibodies 啲抗體，就係中和翻身體裏邊啲發炎因子。我哋原來知道咧，銀屑病裏邊咧發炎因子有2大款，一款咧叫做 IL-17，一款叫 IL-23。原來已經有好多有效嘅生物製劑，呢啲咁嘅抗體可以中和到 IL-17同埋 IL-23啦。第二款嘅藥咧就比較新啲，咁就係我哋原來亦都知道個發炎嗰度咧，原來我哋可以撳住抑制一個叫做 tyrosine kinase 2，叫 TYK2 嘅位。咁呢啲係啲口服嘅藥嚟嘅。咁總括嚟講，即係話其實已經有啲新嘅嘢，咁不過都係因為都已經出咗10幾年㗎啦。咁就口服就新啲啦。咁而去標靶地去中和呢啲咁嘅發炎因子啦。咁當然係咪用呢啲要同醫生傾，咁啊亦都要去評估係咪適合啦。咁但係大致上嚟講都係，如果個病已經好嚴重，咁我哋已經第一線已經考慮用咗呢啲藥先。嗱，阿黎醫生，我見你嘅診所後邊嗰度咧都有幾樽藥膏啦。咁啊，但係喺頭先你講嘅係一個精準科學或者精準醫學裏邊咧，我哋係有一個新嘅一個治療嘅理念啦。咁啊，傳統嘅治療搽藥膏同而家嗰啲新嘅一啲嘅頭先你講嗰啲即係生物因子啊嗰啲嘅或者係一啲TYK 嗰啲新啲嘅製式嘅治療嘅時候咧，兩者嗰個嘅面貌咧有啲咩大嘅改變咧？當然啦，如果佢個病人係我就係得幾笪仔嘅咁樣，幾笪仔出咗嘅，咁可能亦都唔係話個範圍太大面積。或者佢冇其他銀屑病已經有啲共病啦，關節炎開始發啦咁樣。如果係冇呢啲嘅時候咧，
我哋都可以同佢傾，我哋都可以用翻藥膏先，因為始終可能藥膏搽我哋已經可以控制到個病情啦咁。咁亦都當然即係比較方便，容易用咗幾廿年啦咁。咁藥膏嚟講，咁啊講嚟講去，我哋用咗幾廿年都係有類固醇嘅藥膏啦，或者一啲維他命 D 嘅藥膏啦咁。咁當然亦都有佢自己嘅問題嘅，因為如果你話以類固醇藥膏嚟為例，其實有好多病都同我哋講啦，咁啊開始搽就好掂嘅喎，咁但係咧越搽咗3年、5年、10年，咁其實已經開始失效啦。咁呢個亦都係佢搽藥膏嘅嗰個自己嘅問題嚟嘅。咁但係好似我頭先話，如果已經開始越嚟越多咯喎，咁你全身都係不受控制喎，咁你點樣搽啲藥膏咧？咁樣咁多全身都係咁多笪，咁你點搽咧？可能我哋真係要開始諗，我哋係咪要用啲系統性治療嘅藥啊，例如食藥啊、打針之類啦。咁又或者有啲位置咧係好難搽藥膏嘅。例如我哋頭先一開始話，哇！佢而家春天轉季，落雪成個頭都係，咁我點樣俾啱藥膏個病人捽落個頭皮裏邊咧？咁樣呢啲位置係啲頭髮黐晒啦，係啊，直情啦。咁究竟係噏住個頭啊，黐立立啊，咁點算咧？咁樣咁有啲好尷尬位置，亦都好難用外用藥嘅位置咧，可能我哋已經會早啲要考慮其他治療方法，例如頭先講打針啊、食藥啊嗰堆。嗱喺唔同嘅呢啲咁嘅治療啦，咁亦都有啲新式嘅治療啦，咁亦都有啲傳統嘅治療。咁其實佢哋嗰個嘅譬如佢哋要即係病人要考慮嘅一啲嘅，例如一啲嘅風險啊，或者副作用啊，或者治療效果嗰度咧，係點樣你點樣分配咧？可以？如果講翻以前嘅傳統一啲治療先啦，咁例如你話搽藥膏，咁頭先講就係類固醇有可能失效啦咁樣。不過如果真係細範圍，其實都幫到個病人嘅。咁以前咧講緊可能20幾30年前，咁仲未有呢啲生物製劑打針啊，又或者小分子藥嘅出現嘅時候咧，我哋用好多啲口服嘅抑壓免疫系統藥嘅。咁例如就有啲叫做甲胺蝶靈 MTX 啦，或者叫環孢素 Cyclosporine 啦，呢類咁樣嘅藥咧都係抑制個免疫系統。咁亦都我哋知道晒呢啲藥係有幫助嘅，係幫到個病人嘅，但係始終咧佢會有自己一堆嘅副作用出現。例如佢會有機會影響個肝臟啦，有機會影響個腎臟啦，影響我哋嘅血壓啦。所以咧，如果係用呢堆咁嘅比較舊式傳統嘅藥物、口服藥物嘅時候咧，其實醫生個責任係好緊要，係定期要幫個病人 monitor 住，睇住有冇啲副作用出現啊、抽血啊、驗住咁。咁到現在啦，呢10年、呢10幾年啦，有啲新式嘅比較標靶針對性藥咧。相對嚟講，嗰個你話影響身體大器官嗰啲副作用咧，就少之又少嘅。咁但係始終落呢啲藥之前咧，亦都要去評估，亦都要好小心，要做咗好多測試。例如我哋要做一系列嘅抽血檢查，睇下個病人有冇例如乙型肝炎帶菌、丙型肝炎帶菌，又或者有冇潛藏嘅肺癆菌啊、照肺啊。因為好多時咧，我哋要知道呢啲新式嘅藥，有時會同身體裏邊有啲譬如潛藏嘅肝炎菌或者肺癆菌咧，會有拉楞有關係嘅。所以都唔係話新嘅藥就好安全，唔會傷肝傷腎喎，咁我哋落啦咁樣。都要做之前咧，落之前都要係做一集評估、抽血驗清驗楚，咁亦都要問準醫生嘅意見咧，先可以安全地用呢堆藥嘅。所以其實即使係新藥，佢可以大幅度地可以即係改善一個咁嘅咁常見，亦都係咁痛苦嘅一個皮膚病嚟講咧。咁其實如果你用呢啲咁嘅精準治療嚟講咧，都係要揾翻啲即係熟悉嘅人士或者係啲專業人士咧，去俾你有一個意見啊，或者做一個評估咧。因為始終頭先黎醫生講嘅肝炎啊，同埋喺肺癆嚟講咧，其實喺香港咧都可能間唔時都會見到呢類咁嘅病人㗎，或者潛伏咗你自己都唔知嘅。咁嗱，最後尾我想請下黎醫生咧，你不如你對一個已經知道自己係患咗有牛皮癬或者係銀屑病嘅，又或者係佢嘅照顧者或者佢嘅家人，咁你有啲咩嘅即係日常嘅生活嘅小貼士可以俾下佢哋咧？因為咧頭先講我哋
銀屑病好多啲誘因啊嚇，咁啊亦都同我哋身體裏邊例如三高啊、肥胖有關係啦。所以其實去翻最基本嘅嘢先，我哋盡量排除啲誘因先。我哋知道譬如感染有時病毒感染會高風險㗎，或者銀屑病本身又會個抵抗力可能又會有啲問題，又會驚感染啊。人多地方可能真係戴翻個口罩好啲啊！而家特別係而家流感季節啦。咁當然頭先講有時有啲傷口劃損咗，又會有銀屑病會生出嚟啦。咁所以保護皮膚、滋潤皮膚，盡量唔好令皮膚受損，呢啲都好緊要嘅。既然佢係同三高肥胖有關係，如果真係個病人有埋三高有埋肥胖咧，我真係好建議去做多啲運動，要減磅，要控制。如果有血壓、糖尿、膽固醇，真係要處理得好好，咁對成個病都有幫助嘅。當然家人嚟講咧，就其實好似阿侯醫生頭先講啦，我哋唔使咁絕望嘅。其實現在已經有好多又新啲、又靚啲、又精準啲嘅藥。咁家人我都明白，有時個照顧者咧係特別即係大壓力，又睇到譬如自己嘅小朋友又好，或者屋企人又好，一轉季全地皮甩晒，又痛苦又痕又啱。但係其實我哋都可以俾好多支持佢 support 佢，因為其實真係一落咗啲新嘅藥或者啲精準啱到位嘅藥咧，好多時個銀屑病會控制得好好，咁個病人都冇咁痛苦嘅。咁最後咁頭先亦都講咗啦，其實亦都好多啲病人支援嘅組織啊，大家可以幫到手，起碼心理嗰度會大家支持大家啊咁。咁其實銀屑病我哋有好多嘢係可以做到，亦都可以幫到手，亦都好多藥，只要喺個醫生係好準確地，亦都好小心地去看管監管之下咧，其實個病係可以控制得好好。所以銀屑病係一個好常見嘅都市病啦。咁頭先阿黎醫生都好詳細解釋咗呢個病同埋而家呢啲嘅治療上面嘅曙光啦。咁啊，總之咧，如果你真係一個患者或者係佢嘅家人或者佢嘅照顧者嚟講咧，唔好放棄個皮膚，更加唔可以放棄自己嘅健康。你都要係好健康咁嘅生活，咁你嘅銀屑病嘅病情咧就會得到個控制。尤其係而家我哋有一個所謂嘅精準醫學嘅年代嚟講咧，我哋有一啲生物製劑啊、IL-17啊、23啊，甚至乎亦都係有啲小分子 TYK 嗰啲咁嘅一啲嘅新嘅治療，除咗針劑之外，我哋亦都係口服嘅。咁所以其實呢啲咧都可以幫助呢啲咁嘅患者去改變佢嘅治療面貌。所以我哋最緊要就係如果有皮膚問題嘅，及早揾專業人士去俾你一個適當嘅評估同埋意見。今日好多謝皮膚科專科醫生黎嘅喬醫生，係多謝晒。